好，我係 Winnie 溫哥華嘅地產經紀。今日咧帶大家參觀一個啱啱掛牌嘅兩房連書房高層靚景嘅單位。咁呢個單位咧就係位於 Burquerolem 嘅地段，地址咧就係2603567 Clark Road， 位置咧就非常之方便嘅。一落樓咧就已經有日式豬扒店、coffee shop， 對面馬路咧就係 Burquerolem 嘅 SkyTrain 站。附近咧亦都有 Safeway 超市、YMCA 社區中心，同埋有好多唔同嘅食肆，無論係買餸食飯咧都好方便嘅。咁喺呢度咧，大概揸車5分鐘咧就可以去到 SFU 噶啦。出入起上嚟咧，亦都係好方便。咁買呢度嘅話咧，無論係投資或者自住咧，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。呢個單位嘅室內面積咧超過920尺，係一個兩房連書房嘅間隔。咁呢個單位咧亦都係比較新嘅，只有5年嘅樓齡，跟一個車位同埋一個 locker 嘅。咁而家嘅叫價咧就係79萬9。咁我哋而家上樓睇下個單位先。入到嚟單位入邊啦，咁呢個單位嘅間隔咧就係非常之實用嘅。大家都見到啦，呢個單位就冇乜走廊位啦，亦都冇多餘嘅浪費空間。喺我嘅右手邊咧就係書房啦。咁如果唔做書房嘅話咧，亦都可以將呢度咧變成一個儲物嘅空間嘅。咁書房隔離咧就係一個入門嘅衣櫃。咁呢邊咧就係洗衣乾衣機啦。喺洗衣乾衣機隔離咧，就係呢個單位嘅其中一個洗手間啦。咁呢個洗手間咧就係採用浴缸嘅設計，同埋咧係有2道門嘅。其中一道門咧就可以通去第2間睡房。咁我哋咧之後再睇睡房。出翻嚟呢度啦。咁呢邊咧就係單位嘅廚房啦。咁廚房咧就係採用 U 型嘅設計啦，同埋咧大家都見到，其實咧都係有好多嘅櫥櫃啦，同埋有好充足嘅台面嘅空間嘅，要擺放電飯煲啊、熱水煲或者係咖啡機咧都綽綽有餘嘅。咁同埋咧屋主亦都將呢個廚房同埋成個單位咧都 keep 得非常之好嘅。咁而廚房嘅電器咧都係一啲比較靚嘅品牌啦。雪櫃咧就係採用 Fish and Paykel 嘅 Panasonic 嘅微波爐。同埋咧 Bosch 嘅煮食爐啦，咁呢個煮食爐咧就係採用天然氣嘅，咁天然氣咧已經係包括咗喺管理費入邊㗎啦。咁呢個廚島嘅呢一邊咧，亦都有位啦，可以擺幾張凳嘅，同埋咧呢度咧仲有個 pantry 位啦，可以俾大家有多啲地方儲物嘅。廚房隔離咧就係飯廳同埋客廳嘅部分啦。咁呢個單位嘅飯廳同埋客廳咧都係好分明嘅。咁而家飯廳咧就擺放咗一張4人嘅餐台啦。不過如果要擺一張大啲嘅餐台咧都係冇問題嘅。咁如果大家有時想請多啲朋友翻嚟食飯嘅話咧，呢個飯廳咧都夠大嘅。嚟到客廳嘅部分啦。客廳嘅間隔咧，亦都係好四四正正啦，好容易擺家私嘅。咁呢邊咧可以擺到一張3人嘅 L 型 sofa 啦。而電視牆呢邊咧，如果要掛一部50-60寸嘅電視咧，亦都係冇問題嘅。客廳咧仲有道門咧可以出到露台。咁我哋而家個單位咧就係西北向嘅，望出去嘅景觀咧亦都係非常之開揚。我哋而家出去露台睇下。呢個單位嘅露台咧都幾闊嘅，咁大家都見到啦，呢個長度咧都幾深下嘅，同埋咧呢個露台咧就有第2道趟門咧係連接住主人房嘅。咁我哋而家身處嘅樓層咧，基本上咧係同對面嗰幾座大廈咧差唔多高度，所以我哋嘅視線咧係冇俾佢哋遮擋到嘅。咁近啲嘅話咧，望出去咧就係 Burnaby Mountain 啦，同埋 SFU； 遠啲嘅話咧，我哋可以見到 Brentwood 啦。同埋 Metro Town 嘅，咁望出去咧嘅視線咧係非常之開揚啦，同埋咧而家望出去咧係綠油油嘅一片啦，感覺係好舒服嘅。翻到入嚟室內啦，2間睡房咧就喺客廳嘅兩邊啦，咁樣可以多啲 privacy 啦，同埋咧大家亦都唔會嘈到大家嘅。咁呢邊咧就係第1間睡房啦。呢間睡房咧可以擺到一張 Queen Size 嘅床嘅，同埋咧景觀咧就同客廳一樣啦，都係望到 Burnaby Mountain 嘅山景啦。呢邊咧就有2個嘅衣櫃啦，咁穿過兩邊嘅衣櫃咧就係頭先見到嘅第1個洗手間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去睇下主人房。咁頭先都提過啦，主人房咧就係有1道趟門咧係出到露台嘅，景觀咧亦都係同廳一樣啦，都係望到好靚嘅 Burnaby Mountain 嘅山景。咁而家呢間房咧就擺放咗一張 Queen Size 嘅床啦，不過大家都見到啦，其實咧仲有好多走動嘅空間嘅。主人房呢度咧仲有個好大嘅步入式衣帽間。再過嚟咧就係主人房嘅套廁啦。咁套廁呢度咧仲有個 linen closet啦，可以俾大家擺毛巾嘅。
呢個洗手間咧就係採用淋浴嘅設計啦，同埋咧亦都係做咗好多嘅儲物空間嘅。咁鏡呢度咧就做咗兩邊嘅鏡櫃啦。咁洗手盆下邊咧亦都係有幾個櫃啦，同埋咧有好多櫃桶嘅。介紹完個單位啦，而家喺度咧重溫翻啲資料先。呢個單位嘅地址咧就係2603567 Clark Road， 係一個5年新2房2廁連書房嘅間隔，室內面積超過920尺。咁呢個單位咧仲會附帶一個車位同埋一個 locker， 而家嘅叫價咧就係79.9萬。咁呢個單位咧佢入邊嘅間隔實用，亦都保養得非常之好嘅。咁咧管理費咧就係589蚊一個月，已經包括咗煮嘢食嘅天然氣、熱水同埋大樓嘅保險。咁除此之外咧，呢座大廈咧亦都係提供好多完善嘅設施俾住戶用嘅。咁包括有一個室外嘅籃球場、狗公園、小朋友嘅 playground、室內嘅健身房、籃球場、卡拉 OK 房、客房，同埋一個位於頂層嘅 lounge。咁如果你都覺得呢個單位適合你，亦都想親自過嚟睇樓嘅話咧，歡迎揾我預約嘅。咁又或者歡迎大家咧喺5月嘅16同埋17號咧過嚟參觀我嘅 Open House。咁今次咧就介紹住咁多先，多謝大家嘅收睇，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